嗯。仲得現在啊嚇，90幾仲記唔記得？梗係記得。喺街就唔認得啦。係啊，52年啦，我哋同一3年前。嚇？你嗰陣時咁叮叮過。我記得喺宿舍你嚟到住我，你仲健仔你起身啊，唱國歌。我話冇人睇到，使乜俾人知睇你唱國歌？唔得，一定要起身聽國歌。我最記得呢件事。我仲細啦。嗰時阿紅妹。嗨，你好。你好，你好。係咯，係你好。我記得阿紅妹冇乜印象阿三妹嘅。你見到佢？嚇？你冇見到阿紅妹啊？唔記得。阿紅啊？係啊，我冇見到佢啊，但係嗰時一直冇見到佢啊嘛。係啊，而家50幾歲啦。個個都50幾啦。一個公園啊，呢個一路行過去都係一個中心公園。嗯哼。呢個叫咩大學話？華南師範大學。哦。廣州市啊。廣東省華南師範學校。師範嘅意思即會寫英文咯，我哋師範就係教書嘅啫。係啊。係即係你係咯，培養老師嘅師範係啦。Teacher College。係啦 ，Teachers College 啦，即係我哋係叫。其實而家唔係啦，變咗唔係啦。一開始。嗯。小馬仔，馬仔。OK，炸椒好嘅。炸椒好嘅。豆腐都冇啊。豆腐都可以。就係免費啊！就係一食可能你睇啲肉，你要咁佢點做，就係要帶翻去。帶翻去啦。哦，有冇使斬開帶翻去？1開幾啊？翻去自己斬就點？自己斬。自己斬。1開4咪得咯，開咗佢，好靈活。成隻啊？兩隻啊？開就4咯。哦，1開4啦。1開4，好嘅。自己斬㗎啦。翻去咧就起啲。係。一片片。係啊。咁啊，添哥而家喺加拿大有冇車啊？你有冇開車㗎？挨炒邊。而家清明前後食艾葉啊嘛，係最靚嘅時候。係啊。哦，食筍、艾葉都係靚嘅。呢個艾草餅。有啲韌韌啊，唔韌，好脆。